大家好，我係波波姐姐。呢一集咧就教大家扭呢個氣球花束喎。一開始咧，我哋就扭呢個6瓣花先嘅。嗱，你可以根據自己嘅程度咧去整5瓣或者6瓣都得嘅。咁但係咧，我一般咧都會整6瓣嘅，因為6瓣咧花瓣就會緊實啲、緊貼啲，咁成朵花咧個花型都會靚啲嘅。好，咁整完6個環結之後咧，我哋多咗嘅咧就可以 cut 咗佢啦，跟住打結收尾。跟住咧花心部分我就會攞白色嘅，頭尾打結啦，係啦，然之後咧打2下，將佢變成一個圓泡泡，然後咧就卡喺個花心中間，咁我哋嘅花心就出咗嚟嘅啦。好，出咗嚟之後咧就到花徑嘅部分啦。綠色咧我哋都係翹喺個花心嗰度先，然後咧就喺後面睇啦，一個圓泡啦，一個紅耳結啦，咁我哋嘅5瓣花或者6瓣花就完成啦。然後咧就到大麗花啦，大麗花咧我哋一開始咧就扭3個圓泡啦，然後咧我就會捉住尾巴咧，沿住呢3個圓泡咧去扭嘅，係啦，扭佢幾下咧，佢就會變咗3個紅耳結出嚟噶啦。跟住4隻手指長拋。跟住咧就5隻手指嘅長拋，一個圓拋，5隻手指長拋。呢個組合我哋要做3次。然之後咧有機會咧，你做到最尾嘅時候，好似我影片呢一度咁樣咧，佢唔係好夠氣。跟住咧你就可以剪個細窿窿，放緊少少氣，係啦，放緊少少氣，然之後捉住個尾巴咧，翹翻中間嗰個結點幾個圈，咁就 OK 啦。然後咧圓拋位置我哋全部扭做紅耳結，翹個新嘅氣球上去啦，3隻手指嘅短拋，翹去隔離紅耳結，跟住咧慢慢將佢包成花心啦。3隻手指短拋啦，翹上紅耳結啦，包住花心喎，3隻手指短拋，翹翻紅耳結。再3隻手指嘅短拋，翹住紅耳結，形成一個3角形咁樣嘅。跟住咧就係外面嗰層花瓣啦，我哋要做長啲嘅，大概5隻手指長拋啦，都係翹紅耳結包住咁嚟翹，圍圈咁嚟翹，慢慢咧就完成嘅啦。多咗嘅我哋 cut 咗去打結，收翻埋喺朵花入面，然後咧就攞金色出嚟咧，我哋就做嗰個裝飾啦，都係翹喺紅耳結上邊啊，金色。跟住咧，每一塊花瓣咧，視乎你做嗰朵大麗花咧有幾大啦。我呢度咧就翹5個圓泡泡啊，扭咗5個圓泡泡，跟住再翹紅耳結。每邊花瓣都係扭5個圓泡泡，翹上紅耳結。嗱，有可能咧，你哋可能唔係5個嘅，你可能3個、4個或者5個咁樣，係啦。如果彈開咗咧，你翹翻埋去咁就 OK 嘅啦。總之俾少少耐性啦，咁我哋就完成咗我哋嘅大麗花啦。花徑部分咧，同樣都係綠色啦。我哋咧扭3個環結先，連續扭3個環結。好，將佢打平咁放，跟住咧捉翻大麗花下面嗰個波條咧，我哋翹翻上去，咁就完成啦。然後咧，呢個係金色嘅玫瑰花啦。首先就4隻手指長拋啦，跟住就3個紅耳結嘅。好，跟住咧同樣都係4隻手指嘅長拋啦，同吹嘴翹翻埋一齊。再一個4隻手指長花，翹翻去3個紅耳結嗰度，跟住咧慢慢咧，好似我影片呢度咁樣，慢慢去扭轉，將個花瓣玫瑰花瓣咧慢慢咁扭出嚟，一路包一路扭，一路包一路扭，用晒成條金色嘅波波。最後咧波尾咧，我哋可以收翻喺花瓣入面啦，或者嗰啲長拋中間啦，總之咧棘實去咁就 OK 嘅啦。就係咁樣，我哋金色玫瑰花就完成啦。跟住咧，同樣啦，花徑嘅部分3個環結。不過咧，因為呢朵玫瑰花細啲啦，所以我哋嘅環結咧，你見我都細啲嘅，大概2至3隻手指闊就夠㗎啦嚇，唔好做到咁大嘅。捉住金色玫瑰花個吹嘴，翹翻落嗰3個環結嗰度，完成。
跟住咧就係呢個白色嘅花花啦。白色嘅五瓣花，咁我哋咧做雙拋嘅。呢個雙拋咧，首先一個3隻手指嘅短拋，同埋一個4隻手指嘅長拋做一個組合。我哋一共咧要做5次嘅，係啦。記住呢個係雙拋結，長短雙拋結，係啦。一共咧就做5次。扭完之後咧，多咗嘅咧。係啦，嗱，已經扭咗5個花瓣啦，多咗嘅我哋同樣 cut 咗去打結收尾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攞翻呢一個檸檬黃出嚟，我哋咧整3個紅耳結咧去做佢個花心啦。單獨扭完呢3個紅耳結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 cut 咗佢啦。將條波皮咧咁就棘落個花心中間，就係咁樣。跟住咧，花徑嘅部分咧，同樣都係3個橫結啦。咁就視乎翻你朵花幾大啦。橫結就唔好做得太大個朵花，咁就唔好睇嘅啦。最後咧，將朵花棘翻上個花徑上邊，就係咁樣。呢朵花就完成啦。好，最後咧就係尤加利葉嘅做法。咁就係圓拋2個紅耳結。圓拋2個紅耳結，不斷重複呢個組合，直至你覺得你嘅尤加利葉已經足夠長，咁就可以啦。咁如果我冇記錯呢，我呢一條尤加利葉應該係一共扭咗5層6層，好似係6層，係啦。咁扭完6層之後咧，好似我咁樣啦，扭完6層之後咧，下面又唔夠長去做個徑喎，咁點算啊？咁就 cut 咗佢，係啦，打結收尾啦，駁一條新嘅綠色波上嚟，就係咁啦。記住頭頂嗰個圓拋嘅吹嘴剪咗佢。好，最後咧，我哋咧就將我哋成束花咧，大約咁捆埋一齊，攞條波條咧綁埋咗先。綁完咗之後咧，慢慢調整翻你想要嘅樣子，係啦，即係邊朵花想擺前邊啊，邊朵花擺後面啊，咁樣喺一個適合嘅地方咧就 cut 咗佢，好似我而家咁 cut 咗啦。好，最後咧，我哋就攞條綠色嘅波咧去捆翻我哋頭先白色嗰條波條嘅。一開始咧，你見到我係做咗2個紅耳結啦，係啦，然後咧就cover 住白色嗰條波條咁嚟做一個圈，咁嚟圈住佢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圈住咗佢。咁如果咧你覺得一個圈唔夠咧，你可以再整多一個圈嘅，係啦，整2個圈都 OK 嘅。最後咧就教你整蝴蝶結啦。金色呢一度咧，我哋大概度一個10隻手指嘅長拋。紅耳結，一個大嘅環結啦，蝴蝶結嗰個環結，第2個環結，最後咧就度翻啱個位置，留翻一個適當嘅長度，多咗嘅我哋 cut 咗佢，打結收尾。呢條尾巴咧可以剪翻嚟，我哋留翻去翹翻上呢個紅耳結嗰度啦。攞呢條波尾咧去棘翻住我呢一個嘅花束上邊。咁佢就可以棘到上去，我哋朵花束完成啦，就係咁。多謝你睇我條片啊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條片啦，拜拜。